大家好，我係 Wow 好少嘅影評。大家好，我係 Wow 廢話突發啦。咁第三波嗰個嘅戰爭報解密呢，就係喺美國時間6月12號，即係我哋嘅6月13號啦嚇。咁當初我就講到6月10嘅，即係同呢個disclosure date 同一日嘅。咁但係依家係遲咗2日，但係唔緊要啦。咁起碼呢，我會起碼講解下今次呢個第三波有咩特別之處。坦白講咧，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哇冇乜特別啫喎咁我就嘗試用我嘅眼鏡、我嘅角度解釋俾你聽啦，特別嘅地方啦。佢同頭嗰兩波係有唔同嘅，起碼咧佢今次係多咗一啲民間嘅記錄即係民間記錄都承認啦。因為第一二波咧就係用多數用紅外線嘅鏡頭去追蹤啦，但係今次咧係有平民啦，亦都有軍人嗰個嘅記錄嘅。咁一向軍人嘅記錄咧都係可信嘅，咁今次咧特別係記錄到文字上邊啦，記錄到軍人咧係見到有啲嘅 UAP 嘅時候就點咧嗱。開始先咧時間關係，我又係縮細咗我自己咁有啲人會覺得咧我依家咁樣嘅解讀咧。可能有時係唔夠字正腔圓，可能鍾景輝咁樣係最好啦。究竟尋找他鄉的故事係點嘅咧？嗱，因為我自己覺得，即係我係想用一個朋友嘅向度咧，所以我依家個通咧就唔似係上台講嘢嗰種嘅演講詞但係我見到有啲師兄佢哋會咁嘅，真係好似做節目咁樣字正腔圓咁同大家講解下嚟緊係有啲乜嘢發生，但係我覺得唔係咁假，即係我覺得唔夠真實，所以我就想係用個 friend 嘅通OK， 咁但係咧時間關係咧，我就抽咗係 CBS 嘅時間關係咧，我就抽咗 CBS 嗰個嘅報導啦。咁佢個濃縮版，咁我都要解釋下點解嘅。第一 CBS 不嬲係 fake news 啦，但係佢如果佢總結得好嘅時候咧，咁我都會用一用佢嘅另一方面就係咧點講好咧？佢一陣間都會訪問到咧 Abelof 嘅咁佢之前有講到即係 Three Eye Atlas 啦，呢個最出位嘅科學家啦。咁佢依家咧佢都即係不得不承認呢個係好有趣嘅題目，佢好想去研究嘅。咁就好嗱，事先咧我要講解下同頭嗰兩波有咩分別咁如果要了解頭嗰兩波有咩分別，就要了解咩叫做第三類、第四類、第五類接觸啦好，咁我試下放大佢先。喂 ，come on full picture please。好，咁咧嗱，其實咧你頭嗰兩波，甚至今次第三波咧，都係屬於第三類接觸啫。嗱，第一類接觸係咩咧？純粹人咧，佢係見證到啦，呢啲嘅 UFO 啊、UAP 啦。咁你冇任何證據嘅，你見到佢噗一聲冇咗，你拍唔切。咁佢純粹係目擊得個講啦。咁呢個第一類接觸啦。咁第二類接觸咧，你會見到個 UFO 或者 UAP 咧，佢係留低一啲真係物理證據嘅。咁好多時候嗰啲麥田圈就其中一種啦。嗰啲唔係有時有人嘅仿製嘅，但係有一啲係堅嘅，係人仿製唔到，因為佢有輻射嘅甚至咧有啲師兄都分享咗啦，有個電台咧即係當係成晚咁樣偷拍啦，咁佢係影到個麥田圈係一瞬間出現嘅就唔會係人為嘅。咁佢呢度就係麥田圈留低一啲嘅足跡等等啦，有啲可能係拐走咗啲牛，又抌低翻啲屍體喺度。咁第三類咧，除咗人係可以真係望到佢咧，甚至係呢度就話真係好清晰見到有個生物啦。咁你同第一類就係純粹見到嗰個機體或者見到個影像，但係第三類咧真係見到個生勾勾嘅生物。咁就所以就係史提芬史匹堡咧，佢之前好耐以前嗰套 The Third Encounter 就係呢個意思，佢見到個生物，甚至咧第三類接觸嗰套電影咧繼續引落去嘅電影裏邊，最後係第五類接觸嚟嘅因為你可以上埋個艇。咁好啦，咁第四、第五類咩咧？第四類咧就係人係被拐帶啦被捉走，捉咗上船度咁當然啦，呢個過程你既然被拐帶嘅時候咧，你都會真係見到嗰啲嘅生物啦，喺船上面見到個生物啦，甚至咧可以直接同佢哋溝通啦咁呢啲咧被擄拐嘅人類咧，佢哋之後報告翻啦，佢哋甚至真係同佢哋咧，無論係有語言上嘅溝通啦，或者係心靈感應上嘅，呢個係第四類。咁到第五類嘅時候咧，亦都係真係最直接嘅接觸啦，喺度講到咁包括埋咩咧？淨係實驗添。被實驗或者一個嘅治療過程啦，係遮住咗治療過程啦咁甚至咧有一啲就係話佢哋呢個係精液樣本啦，被取去啦好恐怖嘅。有啲話係淨有
有混種嘅過程嘅，有個見證我好記得就係咧話一個女外星人話你當係一啲甜故咁聽啦，嚟到佢面前嘅時候，哇！成個 body 都係人類，但係個頭就唔係人類嚟嘅，隻眼可能好大嘅，可能嗰係混種嚟嘅，但係上到同佢接觸嘅時候咧，就最後就歡好啦即係繁衍啦咁哇！大家聽到真係好羨慕咁樣樣係咪？咁好啦，咁仲會包括埋咧會受傷亦都會包括有醫治咁呢種咧第五類係更加 close 嘅 contact。咁好啦，我講呢五類嚟講咧，就係想講翻啲第三波咧，純粹1、2、3波都係第一、第二類、第三類接觸啫。你睇到，佢仲未有咧。就係總統同我哋握手總統同佢簽署協議呢啲仲未有嘅。雖然電影已經講到啦，預示咗會有啦。我期望其實今次因為有少少呢啲嘅，但係仲未有。但係文字版上面呢，佢都有少少呢種暗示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咧，今次嘅影片係唔精彩嘅，係唔精彩嘅。我哋睇下點唔精彩法，所以有時我會飛好，呢個就係佢都講咗啦，係五角大樓咧係第三波嘅爆料或者第三波揭密。咁你兩個光點即係雙喜臨門。呢個仲搞笑，佢咧呢個好啲㗎啦，佢有一個嘅時間地點啦，佢講係2021年嘅。咁有啲師兄咧，佢哋嗰個總結嘅影片，因為本身你戰爭部嗰度咧，佢出嘅影片係右上角係唔會有呢啲資料㗎。咁所以佢依家 CBS 雖然係 fake news，但係佢呢度做得好啊，照用。咁佢講咗係東北美國啦，FBI 檔案編號啦，2021年嘅。喂，講真，你唔敢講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好似螢火蟲咁啫嘛，鬼知係咩嚟咩？係咪咁佢講到，即係佢講到咁嘅記錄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唔係螢火蟲啦。咁我哋再睇落去哇，真係都似個機體嚟嘅，4粒點嗱，依家又唔見咗，都唔知想點。佢繼續播緊嘅喎，唔係冇嘢嘅喎。咁但係咧時間關係飛我咪話咯，螢火蟲咁啫喎，最多你係兩粒螢火蟲黐埋一齊，可能佢哋交配緊嘅時候一齊飛，你又影到佢咁樣咯。所以冇乜料到今次啲影片有啲沉悶冇話輪天使咁樣噶啦，亦都仲係同一段大佬。哇！咁呢個嘅螢火蟲變咗係。我暫且稱佢為螢火蟲式的 UAP 啦，由2粒又3粒啦，我諗係似咗㗎，突然間又變咗方位瞬間移動咁樣樣。好，繼續係螢火蟲，特別就係左邊都有粒嘢喎，哇！有度係咁飄忽。咁呢個嘅鏡頭特別就係咩呢？嘅特別之處就係呢，就唔係再係軍方戰機上面。咁呢個應該都係民間嗰啲嘅手機。應該似啦就唔係軍方嘅 UAP， 就唔係軍方用紅外線捕捉嘅 UAP， 因為你軍方捕捉咧，你會明顯見到應該係黑白色咁樣噶嘛咁但係依家佢似係手機嘅，係咁 zoom 埋去，咁算啦。咁依家又係變咗係雙星報喜咁啦頭先有幾粒咁樣螢火蟲，咁今次2粒螢火蟲雙星報喜咁樣啦。不過佢有特別之處嘅，應該唔係呢套。佢另一段咧就係話，你見到有一個 UAP 裏邊再分體佢當係一個母艦裏邊咧 send 出其他嘅小船咁樣啦。但係就悶到抽筋。呢個雙星報喜咗好耐。好啦，日光日白啦日光日白呢個係2024年嘅，就都係美國東北。真係因為你手機你夾硬咁 zoom 埋去咧，解像度超低。咁但係咧，如果佢咁樣播法，即係話咧，其實佢軍方都承認呢一啲係堅嘅你會見到佢有個層次咯，即係你頭嗰2波咧，全部都係軍方嗰個嘅紅外線鏡頭，但係今次咧係民間都終於承認啦。咁其實用呢個向度咧，都係一個大突破嚟嘅，因為以前你逢親係民間嘅見證、民間嘅影片一出嘅時候咧，就矮化你、笑你、話你等等噶嘛。咁今次佢竟然都係一個破天荒180度咧，去承認民間嘅見證、民間嘅影片咧，呢個係一個大突破嚟㗎。咁當然啦，有啲人會覺得好悶唔好睇嘅，我要睇外星人咁就真係好悶、好唔好睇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成個歷史嚟對比嘅時候咧，呢79年佢不斷都係講謊言，去打壓、去取笑啲民間嘅見證或者一啲前軍人或者一啲專業人士嘅見證佢哋有機師，可能民航機師啦，亦都有軍人機師，可能係打壓佢哋嘅。
但係今次反而承認嘅時候係好難得㗎。哇！繼續都係咁樣樣，即係悶到你抽筋。OK， 繼續 zoom 埋去都係悶到你抽筋。好，呢個咧又係雙星報喜喎，但係我唔記得咗咧，好可能我可能會搞錯㗎嚇。但係特別就係你見到唔係普通民航機啊，唔係直升機，因為普通民航機、直升機咧，你會見到左右翼啊、尾翼啊，佢會有盞燈，信號燈會閃閃閃㗎嘛。你何來見到人類機體係得一粒咧？係嘛？咁又並行慢慢咁行，又突然間加速啦。佢呢度未有突然間加速，同埋咧呢一個見證冇搞錯係4個軍人嘅見證嚟嘅，就唔係民間拍嘅呢個。一陣間可能 F6嗰度會講解，佢會遮咗啲敏感嘅設施，應該係軍方軍人一個見證。咁不嬲，其實軍方軍人嘅見證有好多嘅，但係今次咧佢用軍方軍人嘅手機咧，又係第一次喎。咁呢度咧佢就加插咗一啲嘅數碼效果嘅咁究竟數碼效果意思係佢而家我覺得似係一個 time lapse。係咁放咗部機喺度拍咧，咁竟然拍到 UAP， 類似係咁樣啦。我諗係咁啦，即係如果佢冇一個 before and after， 我哋唔知道咧佢嗰個嘅 digital recreation 咧做到幾盡。但係起碼你會見到一個好奇怪嘅光體，然後佢仲會咧，如果當佢係冇藍嘅話咧，佢仲即係生出或者係猜出咧幾粒細點咁樣啦，食鬼咁，食鬼又 send 出幾點咁樣，咁好啦，咁佢會繼續咧，除咗去咗右邊，又去左邊嘅，咁我當係一個食鬼式嘅 UAP 啦。好啦，咁佢而家會繼續講解個第三波，同埋邀請咧 F6上嚟啦。咁我又聽聽 F6所講解同埋有少少分析嘅嚇。呢度就我頭先個講解就係咧，佢今次第三波特別就係咧，佢用咗民間嘅手機嚟做一個證據，亦都係破天荒嘅嚇，起碼係軍方首次承認，即係民間嘅手機證據。好。咁頭先嗰啲咧，即係你話我當係螢火蟲式啊、雙星報喜啊，或者頭先食鬼式都好，唔緊要啦。咁我直接就飛到去 F6嗰度啦。其實佢繼續係講緊 extraterrestrial 咧 ，ET 咧，我覺得真係唔係最準確嘅，用 UT 係最好，因為佢哋真係未必一定絕對係地域之外、地球之外嘅，亦都可以係地心或者另一個維度啦。咁當然都有其他外星都可以，但係唔只係外星人咯。所以我會用 UT 係好過 ET 嘅，即係 Ultra Being 啊 ，Ultra Terrestrials。有乜特別咧？博士嚇呢啲影片咁啊，博士分析啦。因為佢科學家咧，佢仍然都係話現階段未有證據嘅。咁但係因為佢呢句説話現階段未有證據咧，就係都係分析緊係 Three Eye Atlas 啫。咁但係今次你兩波爆料之後咧，佢都話非常之有興趣，好希望可以研究到。咁但係好明顯國防部不嬲就冇揾佢啦。佢都仍然都講緊，即係第一、二波，甚至今次第三波咧，無論係影片啊、啲文件啊等等咧，都係未足以即係個決定性嘅證據話俾佢聽有其他嘅非人類生物嘅。因為真係嘅喎，你要係拎到實驗室反覆驗證啊嘛，未係嘅，但係我相信係有嘅。但係佢自己都話詫異乜嘢咧？咁佢就話我唔知道係咪真係 refer 翻呢件事啦。咁就係1個月前嘅信件，即係其實咧，即係每個禮拜都有咁嘅 UAP 嘅。唔係幾廿年前啦，唔係上年嘅，亦都唔係上個月，每一日都有。咁佢就講緊咧，啱上個禮拜都有呢封咁嘅信咧，係要求國防部啦、五角大樓啦，咁啲寫信人叫 John。咁佢特別記錄係啦，就係話2023年10月嘅呢一幅圖，頭先我話咧係遮咗啲敏感地方嘅啦，模糊化佢咧就係軍人嘅嚇，有6個聯邦執法者拍低嘅嗰個雙星報喜。
6個聯邦執法者。咁聯邦執法用手機嘅見證又真係第一次喎。咁當然 ，so what? Who cares？咁又真係唔係咁好睇同埋悶嘅。咁但係亦都係一個事實，就係第一次6個聯邦佢哋嘅手機拍攝啊嘛。咁所以啦，啱啱2日前咧，我相信嗰個嘅 John 另一個 agent 唔緊要啦，總之寫信人就係話想要多啲資料啩。係啦，佢哋係並行啦，咁雙星報喜之外咧，咁佢其中一個 ops 應該話啲原型啊，咁佢哋會再分體啊好，或者猜出其他嘅 UAP 嘅嚇，咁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唔會係人類機體做唔到呢樣嘢住啊，分體send 啲嘢出嚟喎，咁你話有人跳傘就另一回事啊，或者有人滑牆係另一回事，但好明顯睇到唔係有人跳傘，唔係有人滑牆啊。And he describes in detail what they've seen, and the argument is that only 60% of what was observed, what was reported, can be explained in terms of flares or equipment that the U.S. possesses or other governments. 佢而家嘅講法就係咧，得60成係可以解到，咁仲係有40成解唔到嘅。咁呢啲大家都知嘅，所以我就對於篇文章咧唔係去到最有興趣。咁但係起碼佢而家所講解嘅，佢所釋出嘅文件就係咧，其實係不斷緊追查答案，仲未有一個絕對答案嘅。佢哋想，我諗佢有咁嘅意思啦。如果唔係，點解要講一封即係2日前嘅信件，就追溯翻係2023年10月嘅事件呢？係咪啊？咁當然啦，佢咁樣去表達咧，我相信戰爭部就話俾你聽。咁更加何況係79年嘅咧，可能都係繼續係研究中，都未定嘅，未有絕對結論嘅。你當可能戰爭部戴定頭盔所以喺第3波呢個釋出或者揭密嘅裏邊咧，仲係話俾你聽有啲檔案研究中 ongoing 未完嘅。But 40% of the details cannot be explained by the special office in the Pentagon assigned。即係甚至嗰封信件都再一次提啦。其實呢組報告咧，早國防部都講咗啦。第一次嘅 UFO UAP 嗰個嘅報告，即係佢話有40成係解唔到噶，甚至國防部都解釋唔到真係 UAP 嚟嘅。咁即係可能有60成係假，有40成係堅嘅。咁但係大家都知嘅時候，呢啲唔使講啦。但係佢就話好有興趣啦。佢講得好啊！呢個位就係唔係冇資料，係有太多資料又解釋唔到撈爆個腦，撈爆啲機。好啦，嗱，今次咧就爆係咩咧？爆就係本身 Disclosure Day 咧已經可以預示咗話俾你聽啦，即係羅茲威爾事件咧，1947年6月8號咧，即係有新聞報導嗰日啦，就有飛碟撞毀啦。咁我哋喺電影睇到就哇，真係見到第5類接觸㗎啦，真係落嚟執屍啊，又或者見到有唔同嘅政府高官甚至係美國總統，可能同佢哋見面啊、握手啊。可能係見面啊、握手啊，簽協議等等嘅。咁就咁第3波就未有住啦。咁仍然都係停留咗喺第3類接觸咁樣啦。即係可能仍然都係停留咗喺第3類接觸嘅啫。見到影到有錄像就咁完啦，冇嘅。咁但係依家佢咁樣其中一封信咧係1949年啊。咁嗰封信咧，都係特別嘅，值得講解下嘅，因為係首次係承認咧，其實即係越嚟越近羅茲威爾嗰件事啦更加多嘅文件去拉到去嗰個嘅事件度，咁就隨時咧，我相信係會有相片啦同埋影像咧，即係完全嘅揭密啦。究竟1947年6月8號之前啦，即係6月7或者6月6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喺度講咗呢封信呢，係一個海軍嘅，咁佢有一個見證，佢話喺個山脈裏邊見到啲好奇怪嘅嘢，咁我就用咗 Notebook ML 呢
想整幾幅圖啊，但係佢就話我過咗嗰個 maximum capacity 啦，爆咗，咁每日只可以做3幅圖，我叫佢做夠10幅唔得啦。The official report after Roswell was that this was just a weather balloon, but they are talking about flying discs. 好啦，咁佢呢度咧就即係一下就話點出嗰個盲腸啊，突破盲腸係咩咧？即係不嬲就係賴落咧係即係軍事嘅天氣氣球啊嘛，軍事天氣氣球。但係其實1949年咧已經話有文件係講到唔係氣球，係好奇怪嘅 UFO， 係好奇怪嘅 UAP 嚟嘅。咁冥冥中咧，其實就慢慢將兩樣嘢啦，即係應該我咁講，不嬲79年嘅謊言咧，話係嗰個氣象氣球咧就吉穿佢。其實1949嘅時候咧已經有信件話嗰啲係 UFO， 甚至軍方都承認嘅。咁當然啦，我就嘗試咧用一啲嘅圖去表達嘅。咁嗰個軍人咧見到嗰4個光體係咩光體咧？係咁樣嘅，簡單嚟講係咁樣嘅。OK， 4束光咁喺山邊嗰度係射出嚟，咁然後最後咧就一個強光閃一閃類似係咁樣啦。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就唔跟住篇文章啦，慢慢讀俾你睇。咁我都係叫 AI gen 出嚟，即係當其時個軍人見到嗰幅個畫像就係類似係咁樣樣。OK， 咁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嚟嘅。咁係乜嘢咧？唔知道，仍然係研究中。咁所以你79年嚟咧，佢累積咁多嘅懸案咧，其實又真係有排查嘅。佢講緊佢哋係去緊一個翻去總部，翻去基地嘅任務嚟嘅嚇，即係回程當中嘅時候就見到一個咁奇怪現象。原來一跳就跳到去另一個事件啦嚇，咁樣好繼續。有另一隊嘅軍人啦，即係回程當中嘅時候咧，見到有一個好似薯仔嗰個嘅球體啦。OK， 咁呢個係圖像整出嚟嘅啫。咁好啦，時間關係咧，就暫時到呢度先啦。咁你進一步嘅解密，我相信咧嚟緊應該會有第4類同埋第5類接觸噶啦。如果你歡迎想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咁一個 clarification 先，嗰幅舊信咧應該係牧師係寫俾個 Edgar Hoover 去講呢個嘅天空現象嘅。然後佢一跳咧就跳到去咧係2022年一個近期一個軍事行動啊嚇，所以2單唔同嘅嘢，唔好意思，呢個個澄清先啦嚇。